佳文去返學，佳文去返學。今日佳文返學，學校好好玩。佢鍾意同朋友一齊學嘢，一齊玩。佢見到佢嘅朋友龍仔，龍仔話：早晨，佳文。佳文話：我哋一齊行啦。龍仔同佳文行入教室，見到有一個新同學。貓頭鷹先生話：呢個係小熊貓，邊個想同佢做朋友？佳文話：我想。首先係音樂堂。貓頭鷹先生話：大家圍一個圓圈啊！佳文話：小熊貓，我帶你去攞個鼓。大家一齊唱歌跳舞。夠鐘出去玩啦！大家都準備好。佳文、龍仔同小熊貓拖住手，大家去操場。佳文同小熊貓踢波。龍仔話：睇下我，佢垂落滑梯。夠鐘食午餐啦！大家先去洗手間。佢哋一齊洗手。哎呀！龍仔用太多番梘啊！大家帶嘅午餐都唔同。佳文帶蝦餃，小熊貓食蛋炒飯，龍仔食麵。好快係故事時間。貓頭鷹先生讀一個傻老虎嘅故事，大家都哈哈笑。小熊貓話：個故事好好笑。佳文話：我最鍾意呢個故事。跟住係瞓晏覺時間。佳文攬住佢個恐龍公仔，大家冚好被，佢哋好快就瞓着啦。瞓醒後，佳文幫手派生果同曲奇餅。龍仔話：唔該。下堂係畫畫堂。佳文畫咗幅畫，裏面有佢的朋友。小熊貓見到好開心，話：我都喺幅畫裏面。放學啦！佳文揮揮手講拜拜。
佳文話：我今日好開心，識咗一個新朋友。